大家好，歡迎現場同網上觀眾參加今日嘅活動。為配合由香港藝術館及香港中文大學文物館聯合籌劃嘅香港藏真香港三大古書畫收藏展覽，我哋舉辦一系列嘅國際學術講座，由北山堂基金慷慨贊助。今場由莫家良教授主講。莫教授主要嘅研究領域係自宋代以嚟嘅書法以及香港藝術。佢現為香港中文大學藝術系榮休教授，以及康樂及文化事務署博物館專家顧問。今日嘅講題係詩畫合觀三大收藏精品選談。講座最後20分鐘會有問答環節，各位現場觀眾歡迎，如果有問題想請教莫教授，歡迎到時候提問。另外，我哋都會開放網上留言區俾網上觀眾發問。事不宜遲，依家有請莫教授。我定個題目係詩畫合觀，咁個意思即係唔係即係我哋睇畫唔係淨係睇畫，咁入邊有詩嘅成分啦。咁其實呢度都已經係再簡略咗嘅，因為書法我都冇講到添。咁今日就係集中講詩同埋畫啦。對現代人嚟講咧，欣賞中國古畫其實係有好多嘅困難嘅。咁其中一樣咧就係、我哋嘅文化唔好同。咁以前古人嘅生活咧，同我哋而家爭好遠嘅。咁而佢哋嘅能力要同我哋都係會唔同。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好似睇西洋畫咁樣就咁睇一張畫，就係欣賞畫嘅啫，啲視覺元素啊、咩結構啊、明暗啊等等咧。其實用呢種方法睇中國畫係唔完備嘅，因為中國畫佢用嚟表達嘅方式咧，除咗嗰啲色彩啊、圖像啊、線條啊、構圖啊等等之外咧，其實佢仲有好多嘢寫喺上邊，或者係同佢有關嘅文字寫咗喺某啲嘅地方嘅。咁嗰啲可以係普通嘅句子啦，嚟説明一啲嘢啦，但係都可以係一種文學性嘅東西嚟嘅。咁其中詩就係好常見啦。咁而家擺緊嗰個三大收藏嘅展覽咧，你可以從好多角度去睇佢唔同嘅作品，即係其實件件都有佢個故事嘅。咁而其中有部分咧，我覺得你如果唔包埋詩呢樣嘢落去嚟到欣賞咧，就唔係嗰個作者一個原意，即係話佢其實期望你唔係淨係睇嗰啲筆墨點畫就算數，係要睇埋嗰個文學成分。咁嘅時候咧，就對現代人嚟講咧，增加咗一個好大嘅困難，就係如果我啲文學收入唔夠，咁點算咧？咁樣咁，但係其實唔緊要嘅，因為我哋識中國字啊嘛。咁你係古詩難解嘅，但係逐個字解得通之後咧，你慢慢串埋佢咧，其實你都大概知道嗰個意思嘅。咁你點樣可以好方便嚟到解讀到入邊嘅文字嘅意思咧？Google 咯，好容易嘅真係。咁解唔通之後咧，亦都有好多譬如佢出嘅圖錄啊，或者係啲學者嘅研究啊，亦都對入邊某一啲嘅題畫詩咧係有即係有分析嘅。咁你有興趣可以慢慢去探索咯。咁喺今次以下呢一個鐘頭多啲，我就揀咗幾件三大收藏而家展出嘅作品同大家睇一睇嘅。咁睇落就係有5件啦，但係其實咧我就冇信心講得晒嘅。咁啊主要集中咧就係由右至左虛白齋文白人嘅園林15景，至樂樓石圖嘅寫黃演女詩意冊，北山堂高翔嘅韓章十詠冊。如果講得完嘅話，又未夠鐘咧，我就會繼續講埋石圖嘅宋元任詠冊，同埋冇展出嘅，不過係北山堂捐贈俾文物館嘅潘公壽嘅仿古蘭竹8段圖卷。
咁樣。不過我估都講得3件都已經差唔多噶啦。喺講呢3件之前呢，我就亦都想要交代少少嘅背景，就係詩同畫個關係，係嘛？因為咧你睇呢3件呢，就第一件文化人嘅咧就係明代啦，之後石圖同埋高牆咧就係清代嘅嚇。咁但係其實詩同畫關係密切咧，由來已久嘅嚇。至得限度啦，我哋知道喺唐代有好多題畫詩嘅嚇，唐代有好多題畫詩。咁不過咧，現存嘅繪畫作品嚟睇咧，最早嘅咧都係要去到北宋晚期啊。如果我冇漏嘅話啦嚇，咁就最早應該係大概呢一張或者同期嗰類嘅作品。咁呢張咧就好多人相信係宋徽宗，亦都有人保守啲就話可能係宮廷畫家啦。咁就係全宋徽宗嘅一件作品，就係收喺台北故宮嘅啊《臘梅山琴圖》。咁我哋喺呢一度咧，你會發覺有佢呢一度嘅題字啦。咁另外呢度有首詩嘅啊。你想像下就係話，如果冇嗰首詩嘅話，你單睇呢張畫，咁你會睇到啲咩咯？啊，咁個主角當然啦，就係兩隻白頭翁咯，啊，兩隻雀仔咯。咁跟住有啲花咁臘梅嚟嘅啊，咁就花鳥畫咯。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想知道嗰個畫家究竟佢仲有啲乜嘢意思喺佢創作過程裏邊咧？咁你不得不睇嗰啲題詩嘅嚇。咁幸好咧係宋徽宗嘅題詩，因為佢寫楷書啊。咁就我諗一般都會睇得到係寫啲咩字嚇。容易啲睇咧就係山琴經日泰，梅粉濃輕柔，已有丹青藥，千秋子白頭。咁頭嗰兩句咧就係寫勁啦嚇，寫有山琴咧，即係呢兩隻白頭鳥啦。咁梅粉濃輕柔就指嗰啲嘅花啦嚇。咁後邊嗰兩句咧就係一個主觀嘅一個情感嚇。兩隻白頭鳥加埋一齊咧，其實你都會聯想到都佢哋好恩愛嘅。咁但係呢個畫家同邊個有恩愛咧？就係同丹青啊，即係已有丹青藥啊，千秋子白頭，即係話佢呢一生佢都會咧係好沉醉於咧係丹青呢一樣玩意嗰度。咁即係話咧有情有景，同埋透過嗰個畫咧，其實就能夠增加嗰個作品個深度。咁我哋欣賞嘅時候咧，就唔單係淨係睇雀仔、睇花、睇嗰啲線條啊、睇嗰啲色彩，而係咧我哋透過文學作品呢一手題畫詩咧，係知道更深層嘅意義。咁中國畫咧好多時候就係以前用嘅詞彙就係我哋點樣讀畫咯，讀嘅要咁，因為上面真係有文字嘅，你唔讀唔得嘅。咁當然啦，有啲人我唔中意文字，咁你咪算咯，咪淨係睇雀仔咯。咁但係即係唔應該係咁樣樣。欣賞作品咧，其實我哋要我即係主張下，就係要有唔同層次嘅。咁我主張你要將個層次提高啲，咁咧先會能夠較為接近古人嗰個世界。嗱，咁呢度一件啦。咁去到南宋咧，呢一類詩同畫個配合咧，又有第二種形式咯。嗱，呢一張係最常見，去到後世都好常見，就係直情首詩題咗喺嗰張畫嘅上邊，係嘛？另外有啲係唔同嘅，譬如呢一件南宋宮廷畫家馮大友，南宋初期嚇，亦都係台北故宮嘅藏品嚇。咁而家俾佢嗰個畫名就叫做太液荷風。太液就係宮廷入邊嘅一個祠堂嚇。咁上邊咧，你會見到咧係有荷花啦，有啲水鳥啦，有鴛鴦啦，有燕子啦等等嘅。咁係畫得好精細嘅，咁係好有詩意。咁但係其實呢一件作品咧，我相信台北故宮而家收藏嘅時候咧，佢都係一直流傳都係咁樣形式，就係佢唔單止係呢一頁嘅線面嘅，佢另外咧仲有一頁咧係詩係同佢一齊嘅，即係當係一 set 咁樣樣嘅。咁呢首詩咧就係宋高宗寫
唔係，即係書法係宋高宗寫嘅。咁佢用少少草書咁樣嘅嚟到寫啦嚇，咁就未必而家現代人咧係有能力睇得晒啦啊。咁所以我一開始就話，而家我哋睇古畫係有一個困難。咁其實亦都包括埋我哋要有陣時要睇草書嘅。咁你可以自己考一考自己，究竟睇唔睇得晒啲字先咯？難嘅嚇。咁當然一啲冇問題嘅就係呢啲咁嘅一字啊、公字啊、太字呢啲、見字啲實冇問題啦。咁但係其他嗰啲咧，其實就係一首七言絕詩嚟嘅嚇。話公連太液見滄波，暑氣漸消秋意多。一夜佢寫咗秋風平未起嚇，平沒起，應該係輕風嘅嚇。佢嗰陣時記錯咗，因為你都少見到呢個有個秋字，呢個有個秋字，即係其實重複咗都唔係太好啦。露珠翻盡滿池河。咁呢一首詩咧，其實就係唐代一位詩人叫王崖所寫嘅，個詩名叫《秋思》，即係宋高宗應該係 order，即係命令一個宮廷畫師馮大友畫咗一張咁樣嘅，佢可能會俾埋首詩佢個詩意佢畫出嚟都未定下，咁呢個我哋好難稽考。而佢自己就喺另外一張嘅線面嗰度咧，用佢當時算係皇帝裏邊寫得最好咁滯㗎啦嘅書法，就用咗一首咧係唐代嘅詩人所作嘅詩嚟到配落去，咁就成為咗咧係一個詩同畫嘅配合，即係詩畫係一套嘅。咁呢個喺南宋嘅時候咧，就出現咗一種咁樣嘅形式。南宋嘅畫咧會比較細張，啲小品式多嘅。除咗線面都有插頁啊。有陣時出現咧，我哋係會發覺一張係詩，唔係一張係畫，一張係詩。咁當然你可以當埋佢有書法添啊！呢個草書都係寫得好好嘅，咁咪詩書畫咯。咁但係呢一種嘅所謂合一咧，就係唔同人嘅手筆喎，係嘛？畫就宮廷畫家馮大友，書法就係宋高宗，詩就係王崖。喺古書入邊記載咧，呢首秋詩咧，有人話出自王維嘅，咁但係我查過大部分都係話係王崖呢一位嘅詩人。咁所以除咗呢一種之外咧，頭先我提到有插頁㗎嚇，就唔係線面嘅，譬如呢一張咁畫得好精彩㗎嚇。咁而家佢係美國私人收藏，嗰套插有20開嘅。咁咧，其中呢一張咧，就你見到話個文人啊，就喺個艇入邊好悠閒咁樣樣嘅。咁如果冇首詩，我哋又好難領略到嗰個詩意係點樣樣嚇。咁原來佢真係有嘅。咁啲書法真係寫得麻麻地。咁不過又係皇帝寫嘅，就宋寧宗嘅書法。咁而呢一首詩咧，又唔係佢嘅詩嚟嘅喎。佢係王安石嘅詩嚟。南宋嘅皇帝有時或者皇后咧，題詩好多時都中意用北宋嘅詩人嗰啲作品嚟到題。咁呢個就係王安石嘅集詠。咁入邊咧，即係你會見到有少少雨啊，有個亭啊，有風啊，又有浮萍啊。咁呢啲全部咧都係會見得到嘅嚇，一個亭啊咁樣樣。話看花聽竹心無事，風燭聲中作最盛。咁就會帶出咗一種咧係即係人喺一個大自然入邊嗰種嘅狀態咯。咁所以我哋欣賞中國嘅古畫咧，其實好多時候跳唔開文學呢樣嘢嘅。咁我哋就要將自己嗰個能力提升啦。就係話，如果我哋中意睇畫嘅話，咁不妨咧都係中意埋文學咯。咁講多一張啦，就係呢一張啦。嗱，呢一張咧就冇另外一張嘅詩或者書法係配嘅喎，即係而家係喺台北故宮單獨一件嘅啫。咁你會見到咧係有建築啦，有個都幾靚嘅建築物，跟住有個長廊啦，有好多花啦。前邊咧點著一支呢啲咧就係蠟燭嚟嘅，好長即係好高嘅蠟燭，入邊有個人坐咗喺度，呢度有啲侍從企喺度咁樣樣。咁呢個人都身份都唔少嘢啦。上面有個月光，咁咪證明呢個係夜晚嘅景象。中國畫嘅
夜晚唔會畫到黑掹掹嘅，因為我哋見唔到噶啦。咁佢係會用一啲嘢嚟到暗示出嚟嘅。咁台北故宮收咗呢張畫，咁咪一直係收藏咯。不過有一年咧，有學者啦嚇，即係台灣有學者咧就估計其實佢係應該配至少咧，佢係由一首詩嗰度嚟啊。有可能咧配埋，應該原本係有一個線面添。咁嗰首係咩詩咧？就係蘇軾嘅《海棠》啊。咁佢寫咗篇文章嚟到講呢樣嘢，咁都幾有說服力嘅。咁我哋都相信呢一張畫其實所提現出嚟嘅詩意咧，就來自一件文學作品啊。蘇軾喺首《海棠》就係東風渺渺泛崇光，香霧空夢月轉廊。只恐夜深花碎去，故燒高燭照紅妝。咁喺呢有幾個版本嘅，即係有啲又呢個妙字唔係咁樣寫啊，等等啦嚇。有啲香霧又係寫做雲霧啊咁樣，即係中國古詩流傳有時都有唔同嘅方式。咁但係肯定就係蘇軾嘅海棠詩。咁有講到咧，就東風即係春風啦啊，咁即係就講到嗰個景出嚟啦，同埋香霧已經暗示咗係有花噶啦，嗰啲霧都係香香地嘅嚇。咁咧同埋嗰個月光喺度就好似會喐咁樣咧，成個長廊咧都係咧係照到嘅。咁跟住嗰兩句就係講個人嗰種情感啦，就係話我好驚夜深啦，嗰啲花都瞓覺啦咁樣樣，咁不如咧點起啲高燭，照住佢哋咁美麗嘅容貌啦咁樣樣，咁等我哋可以欣賞。咁所以係一首幾有趣同埋幾優美嘅詩咯。咁嗱，如果我哋相信呢一張線面佢係來自個靈感係來自蘇軾嘅海棠詩，亦都估計佢有可能係有一張線面係有人寫咗首詩上去，不過而家唔見咗啦，冇啦啊。咁嘅時候咧，當我哋睇類似嘅一啲南宋嘅畫嘅時候，會唔會都有咁嘅懷疑咧？咁譬如而家呢個係一個放大等大家睇清楚嗰啲蠟燭啦，嗰個文人咯，呢啲海棠花咯。有喺三大收藏展出嘅作，仲有一張我揀咗太多例子啦。就好似而家現存咧，有好多單獨存在嘅畫或者線面書法，佢都冇配做一 set 咁樣樣嘅。譬如呢右手邊嗰件就喺日本嘅京都私人收藏，左手邊嗰件咧就係喺美國大都會藝術博物館嚇。咁都係以書法同埋分別以畫同埋書法嚟到收藏，就唔係一 set 嘅。咁我哋都相信咧係即係作品流傳過程裏邊咧，好容易咧就會散失咗啊！即係原本係一 set 就變咗冇。但係當然啦，我唔係講話一定係一 set 嘅啊。如果你有見到有好多呢咁嘅資料嘅時候咧，我哋會唔會懷疑？呢個唔算啦嘛，因為都係來自一位詩人嘅詩，就叫做桂花嘅。咁譬如呢一件就係三大收藏入邊其中嘅一件咯。咁譬如話呢一啲作品會唔會都有詩嘅咧？咁可能就要啲學者去自己慢慢研究啦。因為佢係有景緻嘅嚇，咁只啱到呢度有漁船啦，呢度有漁船啦，咁咧又有建築啊，有朱欄啊，即係紅色嘅欄杆啊，其實都係有意境嘅嚇。咁會唔會都係咁樣樣咧？不過而家我哋見唔到咧，咁我哋都可以思考一下嘅。咁好啦，咁譬如話宋代已經有咁密切嘅關係啦，詩同畫。咁其實你會知道喎，呢個畫當時我見到呢啲例子咧，都係出自於宮廷畫家之手。佢哋嘅文學修養其實唔係好高嘅啫嚇。咁就皇帝或者皇后寫嗰啲字咧，我哋所見到都唔係佢哋自己所作嘅詩嚟嘅。咁但係去到文人手上就唔係啦嚇。譬如宋末元初咧，呢位文人鄭思潮啦，佢係宋代遺文嚟嘅。咁譬如佢畫嘅畫咧，佢上面嘅詩就係佢自己寫嘅，自己作嘅。咁詩同畫咧就出自同一個人之手。
書法都係。咁嘅時候就會令到我哋聯想起詩畫合觀呢樣嘢咧，其實係可以好簡單嘅，就係一個人做晒。鄭少超畫咗墨蘭，咁跟住咪自己有首詩咪提上去咯，係嘛？就咁簡單。咁呢首詩咧就考起好多人，因為到而家都未有一個共通嘅結論，就係話點解嘅。不過大概都係詠梅咯，即係南宋以嚟都係嗰啲詠物詩就好流行嘅。咁詠蘭啊，咁譬如佢話向來俯首問羲王，與是何人到此鄉？咁呢個與係即係你啦，你係指邊個咧？都有好多爭拗啊！未有畫前開鼻孔，滿天浮動古馨香。咁我估計都係歌頌呢個蘭花，又將佢咧係配合到同埋喺隱士嗰種咧係品格係有關係嘅。咁當然啦，鄭思潮有好多故事嘅咁就特別咧係佢筆下嘅蘭花，好多人都傾向覺得係有寓意嘅因為佢眼見自己嘅王朝宋朝咧係俾蒙古滅咗咁所以咧佢嘅蘭花係象徵住一個不問世事嘅一個隱士咁樣即係喺幽谷裏邊咧係即係自己生存。咁如果話嘅蘭咧又冇泥土好似象徵住毛巾咁樣，咁係有好多故事圍繞佢。但係我哋喺呢一度咧就係話文人手上咧隨隨便便就可以提首詩噶啦。咁而佢哋都係唔覺得佢寫咗即係畫咗張畫係，譬如啲朋友見到咧係有困難唔識讀嘅咁但係對我哋嚟講就唔同咯。咁又或者我舉多一個例子因為呢個都係去到元代嘅好著名嘅四大畫家之一嘅倪瓚啦。咁喺Princeton 波林斯頓大學藝術博物館入邊有一張畫叫做《臥南雙樹圖》，咁上面提咗好多字嘅，就唔止一首詩。因為前後都有啲文字。咁佢點樣講嘅咧？佢話余既為公園謬才，就係佢個朋友啦，寫詞畫張畫啦，並附絕句寫一首咧係四句嘅詩府里澤邊，或者有人讀普里啦澤邊曾繫洲，蒼江白鳥思悠悠，憶得臥南雙樹子，與魚青竹上牽牛。咁Princeton 嗰邊嘅解讀咧就係話當時倪瓚同佢呢個朋友咧就將會分別啦即係話即係倪瓚會走啦。咁咧就臨走前送呢張畫俾佢個朋友公園。咁咧就用兩棵樹咧嚟到象徵住佢哋兩個人倪瓚年紀大啲嘅，咁就一棵咧係即係葉少啲嘅樹咯。咁咧就茂盛啲嘅就係指佢比較年輕嘅一個朋友咁樣。咁嚟到咧係作為一種咧朋友之間嘅一種交易咁呢種咧以畫嚟到送俾朋友，去到明代更加之流行嘅。咁喺呢一度咧就話佢送俾朋友，唔單止係佢呢張畫，亦都係送埋首詩俾佢。咁所以咧係喺中國以前咧如果我哋以文人畫家為主流呢個角度睇嘅時候咧因為文學係文人好擅長嘅嘢嚟嘅，寫詩亦都係好擅長嘅嘢嚟嘅，所以佢哋畫畫咧入邊帶有一種文學性咧，其實都係好自然嘅，因為佢哋擅長啊嘛你擅長嘅嘢你表現出嚟其實係好輕鬆嘅。咁所以咧，無論即係有張畫情景交融，文字都係幫咗一大部分嘅時候咧，咁就好容易解釋到點解詩同畫喺中國畫入邊咧，往往係要一齊欣賞就唔可以咧係忽略其中嘅一部分。咁好啦，我哋去三大收藏啦，文化人嘅園林十五景，咁就上面係有文棚嘅書法嘅咁我就用好細嘅圖，就呢度有15景㗎。佢雖然得八張圖嘅啫，但係有15景㗎咁咧就個園林咧，其實就係文化人幫松江地區嘅一位人士叫做
古松義咧係佢個園林嚟到畫個園林入邊嗰啲景嘅。咁就畫完之後咧，就文鵬咧就喺另外一張紙嗰度咧就寫詩嘅。咁而啲詩係配合翻個景嘅。即係有一個景佢就寫一首詩，有一個景佢就寫一首詩。咁之後咧就將佢咧係就再裱埋一齊嘅。咁就呢一種嘅方式咧，其實因為明代嘅園林非常之盛行啊，啲文人啊特別係高官退休啊等等咧，特別喺蘇州啊等嘅地方，或者係即係蘇浙一帶啦。就為自己咧係興建一啲非常之優美嘅園林，咁由此亦都興起咗一啲園林嘅繪畫嘅。咁文鵬咧就文徵明嘅侄，咁其實咧係文徵明嗰一代咧，其實已經係好流行用畫，即係用毛筆嚟到畫朋友嘅園林嘅景嘅。咁就相傳咧，文徵明咧係曾經幫拙政園啦，即係蘇州嘅拙政園咧，係啱興建冇幾耐之後咧，佢係好早被邀請去遊園嘅一個文人，佢咧就幫嗰個主人咧，就黃憲臣咧就畫咗31景嘅。咁嗰套即係嗰套畫咧，而家係話有影印傳世啦。咁不過喺大都會咧就有另外嘅一套咧，係文徵明幫拙政園畫嘅8景嘅。咁喺度揀2張俾大家睇睇啦。咁一張就係咁樣嘅。嗱，佢亦都係畫一張畫，跟住咧喺另外一張紙嗰度咧提詩嘅。咁而嗰31景咧，呢度列晒出嚟啦。咁而家放呢一部分咧，就係呢一個呢個芭蕉蘭。我哋見到有芭蕉樹嘅。咁呢但係可惜我哋即係已經見唔到個真跡啦。咁喺側邊嗰度咧，佢提咗首詩之餘咧，仲要提一提呢個景係喺邊一個位置添嘅。文徵明嘅行書有時唔係太易睇得晒嘅。咁就做咗個釋文。大概意思咧就係講嗰啲芭蕉樹咧就生長咧好高㗎，即係超過10尺啊咁樣。落完雨出嚟咧，又好似沖個涼咁乾淨啊等等啦。咁咧就而且咧就話最後嗰2句最低有莫教輕剪除啊，留待陰連屋即係唔好隨便剪走佢啊，或者斬斷佢，等佢咧長高啲咧，嗰間屋咧就會有樹蔭噶啦咁樣。咁佢呢度咧就解釋話芭蕉蘭在槐雨亭之左，係即係喺佢左邊。佢種埋呢個棕櫚樹喎，中陰。咁咧就呢啲應該如果冇睇錯，呢啲係棕櫚樹嚇。咁咧就話嚟避暑係最啱噶啦咁樣。咁所以咧係即係文徵明受到佢朋友嘅邀請去遊覽佢嗰個新建嘅園林，咁就亦都好識做嘅嚇，因為即係而家好難稽考係咪嗰個主人想佢你幫我畫啦定係點？但係以前嘅文人我估啦，啲人情世故係嘛？你而家去探人哋欣賞人哋嘅新屋，你可能買包橙去或者買朱古力。咁文徵明去探完之後咁翻嚟畫翻套畫俾人哋，又有文學又有詩嚇。文徵明又咁出名，咁我諗個主人係非常之開心嘅。咁除咗呢一度咧，我又揀咗最後嗰個玉泉，即係黃色字嗰度玉泉嗰一張啦嚇，就係其實個井。呢個係頭先放大，我驚你睇得唔清楚，係用一啲好細緻嘅筆法嚟到咧係畫。咁嗰嚿太湖石啊，嗰啲芭蕉樹啊，係用唔同嘅方式嚟做一個白一個黑嗰個對比啊等等，係即係好用心嘅一件作品咯。咁另外就係玉泉啦嚇，咁其實有一個井。咁因為呢個井咧，所以文徵明就有一個聯想，就係原來咧
佢話咧，即係我哋睇呢一度啦，睇到啦，呢度京師啊，佢話京師咧，佢曾經去過啦，係香山嗰個地方有玉泉啊，咁咧就佢知道咧，佢個朋友都品嚐過嗰啲好甘美嘅泉水嘅嚇，咁所以咧就叫自己做玉泉山人。咁咧就而家咧呢一度呢個拙政園咧，亦都有一個啦係咁樣嘅泉，佢個甘美嗰個程度係不減咧，係呢個京師呢個香山嗰個玉泉，所以亦都要用玉泉嚟到命名咁樣樣。咁喺呢一度咧就見到有個銅僕咧喺度打水啦。咁你哋翻去慢慢欣賞嗰啲詩啦嚇，因為第一我唔係文學主修啦，其實都係喎。其實以前喺港大讀學，即係讀 BA 嘅時候都係雙主修，但係啲文學唔係我嘅擅長啦。咁可以慢慢欣賞嘅嚇，咁而對照翻嗰個圖咧，你會覺得係趣味係加倍嘅嚇。因為你就咁樣睇嗰張畫，你會見到一個銅僕，咪有個井咯咁樣咁。哇！嗰啲點都幾幼細喎，嗰啲樹係文徵明好流行嗰啲樹幹有少扭扭曲曲嗰種嘅做法喎咁。咁你可能唔睇得好多嘢嘅時候咁，但係你作為一個欣賞嘅角度咧，你睇埋嗰首詩又再配翻落去，跟住又有一個淵源，點解個玉泉呢個名佢會我嚟稱呢個地方咧咁樣樣，咁係有好多故事喺背後嘅。咁咩都要代價嘅，我哋想真正地認識或者係真正地欣賞一啲作品咧係難嘅，但係你解決咗嗰啲困難又覺得好有趣味嘅。喺個過程當中，你可能需要做好多嘅功夫嚇，即係睇下資料啊，自己又參詳下，或者係翻下古書啊。咁但係都係值得嘅。咁好啦，去翻呢個文白人所畫嘅呢個園林。咁有人就係話呢一個咧就係喺松江嗰個叫芳園嗰個地方，草花頭個芳啦。但係無論如何咧，就係話你呢度見到咧，同頭先文徵明嗰有少少唔同嘅，就係佢基本上係一張畫咧，即係一頁咧，一開咧就有兩個景嘅。呢個迎心亭，呢個咧係清暉樓。咁所以咧側邊咧就有兩首詩啦。咁如果你睇翻首詩嘅內容咧，你就可以配到呢一個咧，其實係指迎心亭。呢一首詩咧，其實就配落去呢個清暉樓嗰度嘅。咁每一個地方咧都係一啲要用文學嘅方式嚟到咧係講下嗰個地，即係嗰個景點嗰個特色嘅。咁就呢啲名咧就係隸書啦，會唔會係文白人畫咗張畫之後會自己提嘅咧？我哋唔係好清楚嚇。不過咧側邊呢啲詩咧就係文鵬所寫嘅，即係話出自兩個人之手啦。一個人畫畫，一個人咧就寫書法同埋題詩。咁喺上邊咧就好好啦，嗰個display 啦，即係嗰個展出啦，就係全部都睇晒。因為有多時啲展覽因為地方問題，未必冊頁咧每一開都展晒嘅。咁但係呢一套咧上面全部都會睇得晒。咁所以大家可以上去慢慢欣賞。咁呢一種咧係即係屬於園林嘅山水啦，去到明代係可以話一個高峰啊。咁如果配合到當時嗰個咧係文化特色、文人世界，而文人世界入邊咧係包括咗咧係一個園林嘅欣賞啦，即係文學作品點樣套入去呢個園林嗰度咯。咁就再加上咧係一個實景嘅描繪啦，咁係即係中國山水畫入邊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類別嚟嘅。咁我又好快咁樣咧係立一立呢8張冊頁啦。嗱，咁呢度有長眉目，即係大家會睇到長眉目。跟住呢一度咧係有秀玉泉，呢度咧有春雨亭，有狄繁基。狄繁基大概就係指呢啲位啦。有月謝、潛球呢度，
呢一個就有趣啦。景咧就有兩個，一個咧就係續粵角，一個咧就係靜庵。但係呢度得一首詩，咁係點解嘅咧？咁第一陣再解俾你聽。好，咁呢度咧就有垂雲峰雪舫。咁呢度咧就得一個啫喎，玉衡館，但有兩首詩。聰明嘅你哋應該都會估到㗎啦。有石梁喺度，玉間，加埋有15個景，因為其中一張係得一個景啫嘛。咁點解呢一度會有一啲咁樣嘅情況出現呢？一個原因就係因為重表嘅時候咧，書法同畫係分開噶嘛，裱埋一齊噶嘛。嗰個裱畫師傅就搞錯咗咯，咁咧就將原本係兩個景嗰個書法咧，就裱咗喺呢張畫嘅後邊咯，咁所以就變咗唔係好配啦。咁所以正確嘅方式咧就應該係而家就咁樣嘅，一個景就兩首詩啊嘛。咁正確嘅咧就係將下邊嗰張調咗上去，咁上面就啱啦。下邊嗰張咧又喺上面嗰張調翻落嚟，咁就啱晒啦。Okay. 不過咧，因為冇理由藝術館會將佢重裱噶嘛，咁所以咧，上欣賞嘅時候咧，你如果見到頭先嘅情況就唔好詫異啦，你再細心啲諗一諗，因為你當你讀埋入邊首詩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咩秋水宏然徹底清，咁呢度玉衡館咧就好配嘅，係嘛？咁靜庵呢度咧都係講嗰啲咧係即係小童清幽，入邊好得意㗎，即係有張台仔嘅咁我有陣時想自閉下咁樣就走入去自己靜修下，都係幾有趣味嘅。咁所以我如果係原本嗰套31景能夠流傳到而家就最好啦。咁我可以睇得好清楚其他嘅景係點樣。咁喺呢度咧，我冇時間咧同各位咧逐首詩嚟到細閱啦嚇。但係咧就唔係好容易明得晒入邊啲嘢，因為有陣時入邊又有典故啊，又有故事啊，有啲古嘅詞彙啊，有啲即係月光，佢唔係叫月光，佢叫第二樣嘅咁樣，咁你要查一輪咯咁。咁但係咧就係嗰個過程當中咧，其實係你自己嗰個水平會提升咯嚇。咁另一方面就係你會更加之了解嗰件作品咯。咁所以中國畫嘅價值咧，其實唔係單單在於畫本身咯，而係畫意之外咧，仲有其他嘅元素擺咗落去。好。咁跟住咧，我哋去一個智樂樓黃衍女詩意圖嚇。而家所見咧有22開咯，但係唔止嘅嚇，即係最初嘅時候咧係有30開嘅，有啲話超過30開添。咁咧就石圖咧就幫佢朋友。因為佢朋友咧就曾經遊歷過呢個福建啊、廣東啊，咁咧亦都寫咗好多詩嘅。咁石圖咧就送一套畫俾佢朋友，哇！真係唔話得喎，畫咗咁多，而佢係利用佢朋友黃衍女所寫嘅詩嚟到入畫嘅。根據每一首詩，呢一個係佢朋友作嘅詩嚟嘅，佢就寫咗上去添。根據首詩嘅詩意咧嚟到構思同埋畫張畫出嚟嘅。咁所以咧，如果你細讀入邊嘅詩文咧，你就會發覺石圖係會抽咗入邊某一啲重要嘅嘢嚟到成畫嘅。譬如呢度扁舟雨泊，即係拍到啲船喺度啦。咁啊，呢度拍到啲船喺度，啲船藝嚟嘅。因為每一樣嘢其實佢都會好細心嚟到挑選，佢唔可能詩入邊提嘅嘢佢全部畫晒出嚟，因為張畫未必適合咁樣做。但係佢會抽取一啲佢覺得重要嘅嚟到入畫咯。咁好啦，
而家現存嗰個狀態就唔係單單咁樣，而係喺個流傳經過嘅時候咧，多咗啲嘢。如果係長卷咧，後邊好多時候會有提筆咁樣，但係咧冊頁咧，有陣時你重表或者咩咧，你可以加啲嘢上去表埋一齊。咁就喺呢度冊頁裏邊咧，配合嗰首即係配合張畫咧，係另外有一張書法嘅，就係後少少嘅黃文志所寫嘅詩嚟嘅。黃文志係探花啦，即係文學好啦，書法亦都係好精彩嘅。咁佢就有機會咧欣賞到石濤呢一套嘅冊頁。當時咧其實佢欣賞唔單止啲廿二開添嘅嚇，即係全部嘅。咁佢咧就有個興致咧，就做咗一樣嘢，就係佢喺自己舊嘅詩或者佢再新作嘅詩裏邊咧，嚟到配翻落呢一道冊頁嗰度。因為佢有陣時覺得佢以前作過某首詩呢個詩意咧好詩境咧，同呢個好配合嘅。又或者咧係石濤畫呢張畫嗰個地方咧，其實係黃婉女曾經去遊覽過噶嘛。我遊嘅地方同佢都好相似，或者甚至乎我都去過嗰個地方作過詩嘅。咁佢就將佢擺入去咁樣。咁所以就將佢自己嘅經歷同埋佢自己嘅詩咧，加入咗呢套冊頁嗰度。咁就成為咗咧係一個唔同年代嘅作品，同時間保存到而家啦。即係話咧，石濤嘅畫流傳幾百年之後咧，多咗啲嘢。嗰啲嘢咧其實就類似提筆咁樣樣，不過就用詩嘅形式，同埋好似一個對題咁樣樣嘅方式。但係石濤唔知嘅，因為已經死咗啦。咁就係黃文志自己加落去。咁好啦，譬如呢一開咧，咁黃文志就喺另外一張紙嗰度咧就提咗佢呢一首詩。咁呢首詩咧，其實喺佢嘅夢流詩集卷19嗰度係有嗰個詩名叫做《繁昌舊怨》嘅。咁提完首詩之後咧，佢就喺度加多兩句話：足下有萬里路，乃可作畫。即係你行得多，見識廣，你就可以畫畫啦。佢話清霜30幅中，萬里有餘矣。所以佢當時睇嘅畫係有30張嘅，不過而家就唔齊啦。咁佢就覺得青霜道人即係石濤啦嚇，即係行嘅地方都超過萬里啦，所以佢係有資格係畫畫咁樣樣。咁所以咧如果我哋純粹淨係睇呢一個，就睇到石濤當時嗰個情況，就係佢嘅畫同埋佢朋友之間嗰個情誼，佢朋友嘅詩嘅水平，同埋嗰個詩境點樣樣成為咗個畫本身。咁但係當我睇晒成套冊頁嘅時候咧，又會欣賞埋後人黃文志，雖然都係清代，但係後少少嘅佢嘅詩同埋佢嘅睇法，咁變咗係越嚟越豐富嘅即係中國畫有呢個特色。咁我哋睇多幾開，譬如呢一開咧就叫周中玉演，咁就入邊咧有提到有邊洲啦，有梅花啦，明月我哋見唔到啦跟住咧有征途啦等等嘅。咁所以佢呢度咧就會佢嘅構思咧就畫有河啦，畫咗一隻船咯跟住咧我相信呢啲就係佢所講嘅梅花萬樹啦。咁就相對第一陣我排第4嗰套冊頁本，未必有機會講，你自己上去欣賞啦。呢一套船係畫得好精嘅即係佢有粗嘅筆，有較為精細嘅筆，呢套畫得好精，係好用心嘅作品嚟嘅。咁黃文志又點咧？黃文志有詩興有發作啦，咁咧又提一首詩上去萬里奔流直到門，一直去到呢度。咁呢度黃色字咧林峰咧，因為根據佢夢流詩集咧，佢係應該係叫做垂楊樹嘅
咁我唔知係佢自己中意改咗定係佢記錯咗定係點啦。咁所以有陣時對翻個詩集咧，有個別嘅文字唔係好一樣，但係都唔係太有重要咯。但係呢一度咧，我就特別都係想指出，黃文志對於石濤嘅畫係有睇法嘅。咁變咗我哋欣賞一套冊頁嘅時候咧，就亦都可以睇埋前人點樣睇呢個畫家嘅作品。佢話清商之畫咧，不依傍前人窠臼，言其過於出奇之處咧，反自成窠臼矣。有少少負面㗎，但係讚之餘咧，佢又留翻少少㗎。佢話清商道人即係石濤嘅畫咧，佢唔跟其他人所設嘅局限嘅，即係話佢會成日超越咗其他人嘅。但係佢有時過於出奇嗰啲嘢咧，有時真係好怪嘅嘢咧，反自成窠臼，就係自己做咗自己嘅一個局限嘅話，才人之文與詩咧，往往如是，即係有才華嘅文嘅詩文都係咁啊！佢唔單止係畫不獨畫也。佢話此素復蕭疏淡遠，正以不甚擺脫窠臼為佳。佢覺得佢呢個咧唔係咁出奇嘅畫嚟嘅，但係反而佢自己好欣賞。咁睇你點睇啦嚇，但係因為佢去到最後嗰一頁咧，又唔係咁樣講嘅，所以咧係你自己去斟酌去參詳。黃文志咧就嘅書法亦都係其中我哋可以欣賞嘅地方啦，因為佢係學清代學王羲之係學得最好嘅嚇，咁就可能都係姓黃咯，都有一種認同感啊。咁呢首詩就叫《題畫集史10首》其中嘅一首。呢一度咧就石濤提咗好多字啦，即係畫一個好險要嘅一個急流，上面有船嘅。咁王衍磊叫舟次九龍灘作即係佢朋友曾經遊歷過呢個九龍灘。咁咧就石濤冇去過嗰個地方，佢咧又再諗埋咧係屈翁山即係屈大均呢一首詩嘅龍中咧，入邊有呢句詩，佢話一龍未過一龍來，細雨能添萬壑雷，即係好澎湃嘅。一日一龍行恐盡高人不用釜相吹。咁佢咧就話咧，好可惜我未曾到過呢個九龍灘，想像義工寫詞，即係我想像王衍磊嘅詩同埋屈君山嘅詩嚟到嚟畫咗呢一張畫出嚟咁樣樣。哇！咁佢都好認真因為唔係單單從王衍磊嘅詩嚟到畫畫，參考埋屈大均嘅詩添。咁所以咧就畫得係好澎湃啦。咁佢呢度講啲山石就好似啲虎豹等等咧，係喺度盤踞住咁樣樣。咁所以佢畫到呢啲一嚿一嚿嘅石等等咧，其實佢都有花過好多嘅心思嘅。咁黃文志係點咧？咁佢又揀咗首詩喎。一條寒玉射千尋，兩丈輕飛似玉琴等等啦。咁第4句咧，佢話下灘漸覺歲寬深下灘漸覺歲寬深。喺個詩入邊咧，其實係唔係個覺字嚟嘅，係個愛字嚟嘅，愛情個愛。佢話下灘漸愛歲寬深咁樣咁，但係呢一度就改咗，變咗個覺字。咁而佢咧就話右就係右邊呢一首咧，就係我芷江道中作嗰首詩咯。佢話清商以未到九龍灘為色，如行過遠湘間，稍可自慰也咁樣。其實黃文志都未去過九龍灘㗎，但係佢覺得佢去過呢個遠水同埋咧係芷江呢啲湖南嗰啲都幾澎湃嗰啲河。咁佢覺得佢都似乎都唔輸蝕過呢個王衍磊去過九龍灘咁樣，所以佢有少少聯想咧，就揀咗嗰首相關嘅詩，就擺落去等後人咧係一齊欣賞。呢一張好靚嘅畫咧，就入邊個特色就係畫好多水波紋啦，
畫好多嘅雲啦，啲雲霧啦，亦都畫隻船嘅。咁呢個就係黃衍磊嘅渡海之作咁黃衍磊曾經出過海，咁咧就大笛子想像為之因為佢又冇去過啊嘛即係石圖冇出過海啊嘛。咁喺呢一度咧就會見到有好多咩一直雲帆過海船等等啦咁咧就營造咗個景咧係非常之優美㗎。咁呢度咧畫咗一隻帆船。咁啊黃文治又點咧佢嘅詩集入邊咧有一章咧有好多首咧就係叫做海外詩嘅即係佢曾經有機會咧係出過海，又作咗一大紮詩，嗰度揀咗一首出嚟，覺得係配呢張畫嘅。咁喺呢度去到第三句咧就係良生天外扶桑影咁就係呢度咯。咁但係咧佢個詩集入邊咧就唔係扶桑影係扶桑葉嘅一塊葉嘅葉。咁無論如何，我覺得個影都非常之好。咁就海外嘅情景係點樣咧？黃衍磊有親身經歷，用詩嚟到表達。石圖冇去過，唯有靠個詩嚟到想像，同埋好啦。咁最後一章我揀唔睇晒咁多章，因為太多啦。咁咧就呢一度咧有個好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喺成首詩入邊揀啲乜嘢嚟到入畫咧。佢有好多佢冇揀到嘅，譬如啲雁又冇揀到啦，啲鳥雀佢又冇啦，魚廊嗰隻船又唔好見啦。但係佢揀咗啲咩咧？就揀咗呢個牛羊散牧呢一度，因為喺呢一度咧就有啲牛羊喺度咯。咁所以咧係畫家個構思點樣由將首詩嗰度抽啲嘢出嚟咧，係佢自己全權負責㗎啦。咁喺黃文治呢一度咧就提咗好多字啦咁喺呢一度咧就清水芙蓉冒晚煙，咁係啦。咁呢個晚字，但係喺佢嘅詩集入邊咧就係作個曉字嘅曉煙。咁就佢呢度提咗兩首。咁佢因為呢兩首就係以前黃文治提過石圖畫嘅詩嚟嘅，佢將佢重提上去佢呢一套詩嗰度。咁而咧佢呢度就讚佢話：自30幅之多啦，而畫格亦無奇不備可稱巨觀真係一個巨製嚟嘅。咁喺首詩入邊咧就有一句叫做但遙風韻便堪傳，即係如果你畫嘅畫咧係有風韻嘅話，就一定會咧係流傳後世嘅。咁所以佢就話佢讚呢一套冊頁咧就係向守衛咧係但遙風韻便堪，我呢度錯咗，擺喺度便堪傳者咧自照為如就覺得呢一套冊頁咧係正係有風韻，所以能夠咧係流傳到後世。咁好啦上邊亦都係將全部咁多開咧係剪出晒嘅咁所以再不妨慢慢欣賞。第三北山堂就揀咗呢一套冊頁咯揚州八卦入邊嘅高翔寒窗十詠冊，咁就佢有個題目啦，就叫做寒窗十詠，咁咧就1、2、3、4、5、6、7、8、9、10有10件。一睇落去，你覺得畫係咪主角咧？似乎唔係主角因為個題目都話寒窗十詠落去詠啊嘛，咁就係詩嚟嘅其實係嘛？咁就好似咧係變咗倒轉頭啦，用畫嚟到配翻首詩喎咁而事實上視覺上睇咧，你都會覺得佢寫嗰啲詩嘅時間仲多過佢畫個植物咯。因為畫個植物佢撩起筆就算㗎啦咁但係呢一樣嘢就我哋唔可以話佢唔好嘅因為呢個就係特色嚟㗎嘛。咁所以我哋話寫畫讀畫寫畫都係有佢本身嗰個意思嘅
呢一套冊頁咧有一個特色就係佢好細件，你上去睇下就知㗎啦。13.6乘12.1厘米，13.6就係高橫就係12.1，係12.2。咁其實係好就真嘅。咁你喺呢一度咧，你見到即使裱咗咧，有條痕都存在嚇，佢唔甩嘅就係中間呢度，即係曾經有一太段時間喺度折埋咗嘅。我唔知佢幾時先至真係裱啦。咁就係可以見到隨身攜帶或者係隨住邊度咧，係拎住都好方便嘅。咁呢個係細細張畫咧，細細套嘅冊頁咧，就係俾人去欣賞。咁我從寒窗十詠呢度睇咧，似乎高翔嗰個意思咧係佢想人欣賞佢嘅詩多過佢嘅畫添。咁呢，我揀咗幾張同大家睇一睇。另外有一樣嘢就係你可以考下自己，就係話，如果我畫十樣植物，每一樣植物嗰個名係2個字嘅啫，但係要講到佢寒窗即係冬天嗰個景嗰陣時嘅特色嘅，你會用一個乜嘢嘅形容詞嚟到形容？譬如話河啦、柳啦、蘭啦咁樣咧，冇一個重複㗎呢度啊！我喺度可以睇一次先啦。枯荷、疏桐、寒藤、冬蘭、衰柳、敗椒、晚桂、殘菊、蒼參、早梅，係嘛？我哋冇咁樣嘅文學修養啦，即係你講得6個已經冇㗎啦。但係佢10個，咁佢講多10個都得嘅應該。咁好啦，我哋首先睇睇呢個枯荷啦，第一開嚟嘅。咁呢一個就去翻之前鄭思肖啊、倪瓚咁樣啦，就係首詩係佢自己作嘅，書法係佢自己寫嘅，畫係佢自己畫嘅，咁就3合1啦，就3絕啦。咁書法佢又有埋算書嘅題目枯荷，咁又有行書嘅詩，咁你哋有冇信心可以睇晒咧？咁有啲嘢冇問題啦，係嘛？個詞上啊，嗰啲咩頁，即係即係至少一半嘅，我估你應該係至少有一半，大半添應該。枯荷啊，詞上枯荷葉，蕭蕭景色殊。暑風離鹹淡，鹹淡即係荷花嚇。秋雨入孤浦，常引江湖夢，難收零落珠。二山詩句好，珍重善誰圖？咁我黃色咗二山唔係佢寫錯字，而係咧佢呢度提到一個唐代詩人李二山啦。李二山就係李商隱咯。咁佢點解提佢話佢詩句好咧？我估佢係覺得李商隱呢一句詩係好正咯，就係最後嗰句留得枯荷聽雨聲。咁所以佢呢一張畫佢個題個題目就叫做枯荷啦。喺古人嘅腦入邊咧識好多嘢㗎，即係以前嘅人嘅詩嘅會識欣賞佢邊一句，咁然後自己又識寫，咁啊全部呢10張畫咧佢都係嘅詩都係5言律詩嚟嘅。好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話，你覺得佢嗰啲書法嗰啲即係嗰啲字嗰啲用筆，同佢張畫畫呢啲枯荷嘅用筆有啲相似嘅地方咧？咁都有嘅，即係嗰種速度啊，嗰種轉折啊，其實真係好似寫書法咁樣。咁疏桐梧桐樹佢畫到真係好殘。其實睇中嘅畫咧，有一個有趣味嘅地方咧，就係睇佢嗰啲題筆，睇佢啲詩特別係佢嘅行草寫嘅時候咧，你又睇唔晒嘅時候咧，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嚟嘅。咁而當你睇到嘅時候，睇有好多方法嘅，你一眼內就識嗰字，睇到咪睇到咯。有啲睇到，但係咪睇得唔係好肯定，有啲懷疑嘅時候咧，你就去睇上文下理嚟到估啦。咁跟住而家咧又咁方便喎，
喺個手機度 Google 下，有嗰啲咩草書字典乜乜嗰啲嘅，你又可以試下揾喎。咁睇完之後咧，你係會覺得好有滿足感嘅。疏桐孤桐高百尺，碧立聳庭柯。黃樂先秋信，春榮少逢過。不因霜露重，未必月明多。自此開三徑，天空發笑歌。揚州八怪去到清代咧，就嗰啲所謂職業畫家同文人畫家個界線好難分噶啦。以前分得開係好容易嘅，職業畫家你咪賣畫嘅咯，你又冇乜學問咯，又考唔到功名，即係你冇能力去考功名咯。咁所以你冇能力作詩噶啦，係嘛？咁所以你畫咗張畫出嚟，又永遠都唔會有詩題喺上邊嘅，除非第二個人去題嘅啫。咁文人筆下咧就會詩書畫都係佢自己搞掂都得嘅。但係到清代咧，其實好多文人都要賣畫嘅，生活啊嘛。咁但係佢哋又有嗰種文人嗰種嘅傲氣嘅嚇，咁所以喺佢嗰個生活入邊咧，有好多人情世故嘅嘢咯。而家讀翻當時嘅歷史咧，係可以好有趣嘅嚇。咁喺揚州咧，其實有好多鹽商啦，即係靠賣鹽起家嘅商人咧，好有錢嘅。佢哋好中意咧係附庸風啊，支持啲畫家創作啊，咁佢哋有買佢啲畫咁樣樣嘅。咁文人有陣時為咗生活，咪當係朋友咁樣樣咁，送套畫俾你啦，咁跟住自己又可能會收到某啲嘢啊，咁樣樣幾袋米啊，咁即係有好多嘢咧，係喺古代嗰個社會入邊，因為嗰個時代唔同咗咧，係會改變嘅。咁揚州八怪好多人都覺得佢哋係喺揚州賣畫嘅，咁但係其實佢哋唔可以純粹係職業畫家嘅。其實佢好多係文人嚟嘅，嗰啲文學修養非常之好。高翔就係其中嘅一個啦。即係我哋睇佢詩都係賞心樂事嚟嘅。韓騰呢一度就最容易見到佢嗰條藤咧，嗰啲線條噶啦。同埋你話職業畫家點會畫呢啲藤畫到咁樣啫？係咪？佢潦好似寫書法咁樣樣，咁就係噶啦。先唔讀啦，咁你上去展廳慢慢睇啦。所以如果用咁嘅方法嚟到讀畫咧，睇埋啲詩，跟住再將佢入邊嗰啲形象配合埋嗰張畫咧，你係可以喺一張畫，即係一套畫前邊花好多時間嘅。咁所以不妨嚟多幾次睇上面嘅展覽。東蘭。東蘭蘭花就係幽蘭啦，喺最暗嘅地方就生得好好嘅，咁呢個係象徵隱士。咁所以喺頭先鄭思超嗰張墨蘭圖咧，都見到蘭花都係好簡單嘅。但係喺即係擅長畫蘭花嘅畫家嘅手上咧，佢蘭花之中嗰啲題案啊等等咧係粗幼啊，係表現得係好優雅嘅。咁但係高翔係完全唔理㗎啦。咁所以咧就有所謂嘅揚州八怪嘅，佢哋係好有個人特色嘅。咁所以佢係一支毛，因為我相信佢寫書法都係用嗰支毛筆㗎啦。即係嗰啲線條嗰啲隨意性咧，你係好難想像，即係其實都幾抽象嘅。好，咁呢一套嘅畫咧，就係北山堂入邊，我覺得詩畫合一一個非常之典型嘅例子嚟嘅。好bonus 啦，因為仲有少少時間，咁你就睇多兩套，嗰兩套閃一閃啦嚇，因為而家大概仲有6分鐘。碎柳啊，呢個柳樹幾靚，即係嗰條線啦嚇，連嗰個題案咧一筆搞掂啦嚇。一逢親講到楊柳咧，就同離別有關係咯，係嘛？所以後邊呢一句咧就係因念別離情啦。
咁多張，我唔記得咗準備咗咁多張俾你哋添。早梅啊，好早開嘅梅花。上面都有呢一套嘅set 套嘅宋元游名冊，但係好似剪出咗6張嘅啫。咁咧就喺呢一套咧，我想俾大家睇就係佢用嘅詩嘅方法又有少少唔同喎。頭先佢就係用佢朋友黃衍磊嘅詩嚟到入畫嚟到送俾佢呢個朋友啦。咁喺呢一度咧就其實係有喺呢度咧就會見到其實有個朋友我哋已經唔知道係邊個嚟嘅啦，叫素翁嚇。佢話以洋紙撒魚寫畫喎。佢因取宋元諸公嘅吟詠，圖成12幅，寄上殺少。就係佢有個朋友咧，拿紙嚟咧，叫佢畫畫送俾佢。咁佢咧就唔用自己作嘅詩啦嚇，就用古人詩，就用宋代同埋元代嘅詩人所作嘅詩嚟到入畫，畫咗12張，就送俾呢個朋友。咁佢呢一套咧就同嗰個頭先個黃衍磊嗰套有少少唔同，就係比較粗嘅快速嘅。但係都係好精彩，我特別中意佢呢一隻馬添。咁咧就我哋咁樣閃一閃嚟到睇啦嚇，因為每一張都有佢嗰個畫景嘅。咁呢一度咧就點解我又黃咗個原字？因為呢一度你見唔到個原字嘅，佢寫漏咗個原字。每日掂咗一掂喺度就算數咯嚇。其實嗰日喺後邊補翻，佢補都費事補，所以其實唔係畫得咁粗咧。其實我哋而家叫做一種粗嘅風格啦，但係其實佢真係冇頭先黃衍磊嗰套咧咁好心機嘅。咁都係見到呢啲墨晒嘅、蒙晒嘅啲，冇所謂啦。咁佢俾佢個朋友都好開心嘅啦已經。咁分別係寫宋代同元代詩人嘅。咁佢啲詩人咧，我哋有時真係唔好熟悉嘅。譬如劉班、黃衡呢啲，徐直芳、曾德秀反而咧係比較上係多人知，同埋佢係揀入邊咯。譬如話獨有愁根在，非春亦自生。咁就一個人咧係記住喺度就算啦。咁喺呢一度咧就夜夜隨潮去即係滄江無盡水，夜夜隨潮去。若復作潮來，滄江止不住。咁有一個人咧係憑欄遠眺，咁就算數啦嚇。咁呢度黃咗兩個字咧，係因為宋代郭長正嗰首詩咧，就唔係得魚無處賣咯而係得魚無賣處嘅。咁我懷疑佢係寫錯咗，因為我查過咧，係所有嘅典籍都係無賣處。我唔係話呢一套唔好啊，千祈唔好誤會，佢係粗筆，粗筆就有粗筆嘅特點啊，同埋咧你會發覺佢入邊咧都幾配嗰個詩嘅，佢會揀入邊嘅某一啲特別嘅地方，譬如話呢度有啲漁人打魚，咁佢就畫咗啲喺呢度配個景嘅。宋代嘅陳普呢啲詩人咧其實好冷門嘅，即係我哋後世讀詩都好少見到呢啲詩人嘅名。呢一度咧黃咗佢咧，就因為你見到佢呢度係寫寇準嘅，但係其實唔係寇準嘅詩嚟嘅，係范仲淹嘅詩嚟嘅。咁就喺度又搞錯咗啦咁喺呢一度咧，佢以為咧係黃庚林嘅詩，其實唔係黃庚林，係黃衡咁我又搞錯咗啦。咁但係有陣時咧，因為以前冇電腦冇人 check 翻嘅，咁你靠記憶嘅時候，有陣時真係因為寇準同范仲淹都係名臣嚟嘅，咁用乜撈亂咗唔出奇咯咁後邊佢話係黃色個字，水停秋日偶成，咁其實係偶書先啱咯。咁有左手邊就係頭先最初見到有題字，
好啦，咁呢個展覽好精彩啦，有細嘅石圖，有粗嘅石圖，兩樣都睇晒，而且都有唔同嘅詩。咁好啦，我就另外揀一張咧，大家暫時未有機會睇到，但係以前展出過嘅喺文物館中大，就係、北山堂捐俾文物館嘅潘公秀嘅《仿古蘭竹八段卷》。其實佢原本係冊頁嚟嘅，不過就後尾表成咗係一個長卷。咁喺後邊咧又有件黃文字咯嚇，黃文字咧係提咗兩段嘅。咁呢一段咧就唔需要釋文啦，你都會睇得晒啦。佢話麥蘭為捨生最上乘啊！連巢居士即係潘公秀啦嚇。近日此刻為之，開始個此啊，此刻為之。之卷咧係林明賢梵八家，林八個明代畫家嘅畫。余為題字，我幫佢寫題字，並錄詩篇。幽窗剪對，各清分生機案間矣。閒即係間啦嚇，即係喺窗邊咧嚟到打開嚟到睇咧，因為畫咗好多蘭花，都係芬芳馥郁都物都喺嗰個基案間都感受到啦咁樣樣。咁當時嗰個年份咧就係、我唔好記得邊一年啊，即係1733好似啊，即係總之就係咁啦。咁跟住咧，佢第二個筆你會見到咧，佢話癸卯之春，當連巢為曾為呢個姚興林明賢麥蘭長句卷，即係講呢一卷，即係講之前提到嗰一卷啦。長卷啊，唔係長句，佢側邊點咗點，即係話呢個字係寫錯咗嚇。長卷後為愛者殺去，點知咧俾後尾有個人見到好中意，攞走咗，幾衰啊！咁咧就連巢因重為之，所以佢又再臨一次，再做多8頁出嚟。我咧就余咧亦重為題字，再幫佢提喎。以今時識，由而家睇翻以前咧，比較兩卷咧，想是後舉者勝餘。話而家呢卷新呢卷咧仲好啲咁樣，梗係咁樣安慰個朋友啦。嗰一卷喺邊度咧？就懷疑係咪遼寧省博物，唔係北京遼寧省博物館就有一套嘅嚇，咁嗰套可能係之前啦。咁佢咧就黃文字就好忠實啊，佢係將之前嗰卷嗰個題字咧，佢都再寫一次嚇，咁變咗我哋見到嗰個淵源。咁潘公秀同埋黃文字咧，其實喺當時出名嘅地方就係好多時候潘公秀畫嘅畫咧，都係揾阿黃文字題嘅嚇，所以咧就有所謂潘畫黃題。咁呢個係一個好典型嘅例子啦。咁佢入邊8張我揀少少啦，就係呢啲字係黃文字嘅好優美嘅字。咁咧提咗一個人名，就代表咗阿潘公秀呢一個蘭石咧係林呢個人嘅畫嘅。咁而後邊咧佢又攞咗另外一個人嘅題詩就寫上去，哇，好複雜係嘛？即係潘公秀咧就走去臨明代某個畫家嘅畫。黃文字咧就喺上面提嗰個佢臨嗰個人嗰個名，跟住咧後邊有首詩就再揾第二個人嘅詩擺上去，就加埋佢自己嘅書法。哇！呢度 involve 即係涉及嘅人啦，包括咗阿潘公秀自己啦，呢個文丘成係文鵬唔係文家。文徵明個仔，跟住咧就又有朱蘭如嘅題詩，又有黃文字嘅書法，4個人太複雜啦。好係啦，文家朱蘭如咧就係朱之範。狀元嘅詩嚟嘅。好，有另一個薛素素呢位青樓女子才女佢就係臨薛素素嘅畫，咁咧就揀咗
華崖生嘅題詩啊，咁呢有少少人物嘅資料啦。華崖生就係陳近啦，明代嘅。咁施素素應該有啲作品咧係畫嘅花咧係有雙鈎嘅，所以咧佢就抹骨同埋雙鈎同時並存。錢叔寶咁啊錢谷係文徵明嘅學生，咁咧就寫嘅詩就係陸子居士，陸子居士就係周天球，又係文徵明嘅學生。哇！所以你話要識睇啲作品，你要查好多嘢，同埋佢衰在嗰啲人名咧，佢唔係用即係佢個原本個名，佢因為好多字號啊嗰啲咧。周復興呢個最後一章啦，周復興咁就係周之勉係一位係都算係即係畫得好好善於用色嘅一個畫家。咁反而咧嗰個題詩就攞咗兩句詩，就來自呢個明代嘅大收藏家項元弁項墨林嘅題詩咁樣。咁而潘君壽自己咧就自己喺度簽個名就算啦。係咪好睇咧？幾豐富啊！畫唔係淨係畫又係書，又有書法，又有詩。詩又唔係淨係嗰個畫家嘅詩，又有古人嘅詩，又有現代人嘅詩。咁就詩同畫點樣配合啊？張張都唔同，係咪咁啊？突然間又加埋一個後人咧喺上面又題詩，又加埋佢自己嘅詩，咁就變得真係總之係豐富啦。咁喺呢個短短嘅時間咧，就其實想帶出一樣嘢咯，就係我哋睇古代嘅話咧。一定要抱住一個謙虛嘅心，因為真係唔係古人嚟嘅，咁所以要了解佢哋嘅畫嘅好處咧，或者特色咧，係需要花啲時間、花啲功夫嘅。咁亦都要需要咧係知道嗰個畫家咧，或者係相關嘅人等咧嘅背景咯，即係話佢哋本身係啲咩人，先至會做出某一啲嘅作品嘅。咁喺了解嘅過程當中咧，其實係需要時間、需要精神、需要決心嘅咁但係值得嘅因為當你唔係好似隨隨便便立個話，我中意又幾靚啊，唔中意梗係假㗎啦，或者咩嗰一種隨便嘅批評嘅時候咧，其實你會覺得即係明白一個傳統嘅藝術咧係好有趣味嘅即係你會覺得自己嗰個知識係豐富咗好多嘅咁亦都好希望咧，即係將來睇展覽啦、睇畫啦或翻本圖錄嘅時候咧，都抱住一個咁嘅心態去做咯。我講完啦。